該。咧仲有人坐頭位，邊個會坐頭位？真係嘥年。呢個同21落山嘅原理一樣，同埋呢部車一定要坐左邊車頭。左右門陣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下班6:2啊！呢個係開係咯，半個鐘翻咗嚟咯，28分鐘。交唔係負責，即係領翻個波過去。未開出。跟住咩嚟呢部668哇 ？C 牌哦，開30啊 C 牌入嚟哦，可能56 S56哦啊 S56係嘛？加落去。佢話咩啊？邊個會真係買學校嗰件衫，以為淨係得手杖？整你個掣啊！喂！嚇咩啊？哦，得啦，輕鬆。歡迎乘搭城巴 S 1號線經運輸處總部中學大廈前往機場客運大樓到博覽館，祝旅途愉快。我已經準備我定。打橫先有嘅水。咁你影？你影埋。我影打直。我係唔中意影打橫。歡迎乘坐城巴 DS1路经民航處總部中航大廈前往機場客運大樓和博覽館，祝您旅途愉快。我哋架 S 話識屌你啊！屌你！喂，有人肯記？下一站飛機預料庫。有啊，有肯記。咁貴都係 S 話識，加埋嘅。哇！龍運星前往觀景山嘅乘客，請喺呢個站落車。今朝要行半星啊！呢個係半星級。前往觀景山嘅乘嗰部客唔係咩？請在嗰部此站下車。唔係8507就得嘅。點會8507咧8507直衝。燈17嚟嘅。8507直衝。鋪下燈過去嚇。係啊，我知啊。都話8517嚟嘅。哦。雖然都係 TG 牌。2476。因為247我跳車，我清預線佢揸幾快？哇！個彎靚咯。我真係驚你入條袋線。抄埋我嗰部。冇啦，冇快叉㗎。你俾我叉一陣先，得40幾。雖然你得30幾。我23咪得翻。哇！攞住先。幫我攞。頭先我搭8512入嚟嗰陣時，有部62029行962X，即係喺西隧個佬個紅衫佬將個頭扭右少少上下，即係要過嗰部962X，跟住過咗之後962X唔順氣，最快。跟住喺入長青之前有大左彎嘅，係啊係啊。跟住個大左彎。佢喺個大左彎同我哋嗰部平排，而家2線或者慢線，但係因為我哋內彎先過彎嘅時候快過。跟住佢吸翻線入嚟。梗係啦，個大嘢㗎呢啲。但係佢已經唔俾部6209行。都係嗰句啦，你肯罰錢你咪告咗。呢個鏡位其實好衰，好左啊個鏡位，係人都知你錯咗。係啊，你擺呢度。有我睇住唔得啦，我冇嘢做而家，你就係要擺呢度。黑運大樓咯。咁你都得嘅。黑運大樓停鏡啦，我點都會。其實陰陰地咪幾好。
不過可惜佢又唔飛咗。影唔到嘅，能見度太低就影唔到。未到未到，使乜轉鏡啊？一個人落車，一個人係啊，咁唔轉住，唔轉住。國泰城應該多人。下一站民航處總部國泰方中航大廈。索咗喎！呢部嘢我冇記錯晒啲線。以前成日搭 S 一，近排搭 S 慢好多。其實民航處總部係真係冇可能錯嘅，上次我錄多次。607啊，佢呢個佬。點會行錯路？ 607揸錯路。係啊，點會行錯路？我呢張係同07轉尾嘅車係十分之有緣，我哋講。佢又唔係，即係我唔知點解佢會選擇直行。明明有塊大隻牌寫九龍轉右。唔係啊，跟住個佬攞住揸住啲肯德基炸雞手套。係啊，即係黐。民航處總部嘅天台影影到藍跑。佢跨呀咁。係啩？如果唔係 Jameson 係唔會。Jameson 會歐晉升啊，大佬。係喎，可以喺度影角 250。呢度？係啊，前啲冇咁。哇！怕死咩？哇 LGI 我爭幾個字㗎，爭幾個字。鬼搞啊大佬！行啲大話，要過橋，因為我上翻民航處嗰度。有幾靚白，有藍經年。呢度。定係藍跑嚟嘅，我有藍跑，CX780。嚇？緊急降落？唔係啊，1150，你可以啱，應該差唔多。你揾到先得，嗰部都咪影到先得㗎。1150好似太慢，呢個冇人轉紅燈，係咪先？呢度會轉紅燈？唔會啊，所以咪話，除非有人拍嗰個燈。係啊，所以咪影唔到。冇啊，影唔到，一定影唔到。我就咪咁多壽未見過呢度有機鐵喎。誒係啊，啱啊，冇錯，好神奇嘅。我真係未見過呢度有機鐵。係啊，啱啊，冇錯。見到機鐵嘅次數仲少過佢落藍跑嘅次數。你真係好抵，呢部嘢317。落啦落啦，落鹽鹽啊㗎，揾唔到。嗰邊啊，哇，好近，其實幾正。OK 啦，入未啊？喂，其實唔差喎，燈柱死開啊！過嘅。哇！縮開先。哇！又哦，係咯，你可以喺呢度出，你可以前面出。下一站因為客運大樓。佢係直去，真係LGL 1號車站站樓台。係靚仔真係。而家快咗，佢都唔想，又唔係佢派錢，佢派錢係神咗攞咗部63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，請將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調相另一部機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，多謝合作。
我諗下呢個精神好嚟，黐線。佢頂你個頭，係起飛嗰啲 CX 3。會有機鐵啦，你係咪要機鐵？呢個機鐵唔係呢架呢架。保持车厢环境凝固。呢架唔係我想影嗰個啊。哦，佢開咗之前整你，點解呢度整呢個？咩站啊？1號校站。改到之前唔係行呢度，之前係行呢度嘅時候。之前個背程啊。係咯，做咩閃佢？唔係啊，唔係以車上，一定唔係以車上。唉，去港珠澳唔係港珠澳 A 車，我係 no sleep。 no sleep。喂，630，630啊！標準330。阿橫就有。喂，轉咗兩個編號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打橫。打橫一定有。好雜好聽嗰啲。衝咩啊？56係衝。S1、S56嗰啲咯。佢下個站飛機燃料庫嘛 S56，所以應該係56。44。靚牌44。係啊，而家閃緊燈，因為而家係呢邊靚，所以閃燈。我教你揸飛先啦，我揸一飛先。喺 IT 房。齋啊！ IT 房咧入邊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係咪入得？有個油門。其實我係咪唔入得？要我哋先入得。係咯。即係開花有牌。哇！呢架 E 車嚟嘅，唔係 A 車嚟嘅。OK，係啊，呢個230。係啊，幾多？係幾多？幾多號站？單位數字。21又開呢啲651、617。我哋今日已經見過178、178。青2號。快啲打電話先。13分。咁我咪15分就出發。S86嚟嘅呢架。因為我後面打42分。東涌站01 9.3。01係咯，慢曬2分鐘。仲係買咗好多嘢，所以都係比較偏咁樣。下一站
因為客運大樓不哎，我冇解呢度。下一站1號客運大樓北。你黐你想玩吧？咦？這張是不行的。你坐呢張，你坐呢張，嚟，坐過嚟，坐過嚟。我仲有嗰張教會喎。呢張都教會咗，呢張。哇！啲屎忽要咁嘅咩？係啊。冇得教，呢兩個都冇得教。手柄好正。好啊。下一站富豪機場酒店。下一站富豪機場酒店。黐線咩料啊？仲有廣州個五字頭，有啲五字頭真係好快。好似想落雨咁。01嗰邊好似想落雨咁。呢啲天咧唔係晴天啊！我哋唔係過眼啊！再衝要罰錢啊！仲衝。但你覺得 aura， 你啲 aura。我真係覺得佢會開翻呢班走，不過佢又冇話係開邊架機，2點鐘，即係應該要遲開。就算開都係遲開。唔係應該係，就算佢飛一定係飛中下，因為而家係佢咁樣轉出去一定係中下。影唔到喎。個頭33，3同77好易認喺度呢頭。你可以影北跑道，食啦。哇右轉得嘅，同埋就我知個右轉。CX084安克拉至波音7474。7474。係啊，都仲係未知開邊架機嘅，我懷疑可能佢想兩班夾埋一班。你啲 cargo 好難講。咁係你有一部唔夠貨，你兩套唔夠貨，梗係執埋唔一部啦。夠到遲啲我都執埋唔一部啦。係啊，機場博覽館富豪航天城酒店。暈啊！大佬佢咁你咁 Q 難聽安克拉字，安克拉字就係入油定係落貨？係啊，落貨咯，中轉地。唔係，因為你阿拉斯加你冇係啊，冇人㗎嘛。係啊。呢個位應白跑，呢個位。有分佢幾快？有分嘅。唔係你識唔識聽聲？引擎聲啊！唔係聽緊高聲啊！咁梗係知啦。因為佢俾我咁上下，佢咪會轉第二把聲。係啊，佢轉波㗎嘛。佢一轉即係佢睇先完波，跟住扯上去嘅時候咧，咪有一個高音啲嘢入咗嚟嘅，突然間。係啊。大概就係50嗰個位，就係啦，呢個咯，大概就係50。下一站香港經濟萬豪酒店 Next stop Concourse Grand City Marriott Hotel。下一站香港天氣萬豪酒店。差唔多13翻咗去，開40，即係嗰種強勢。有冇標準上映呢？邊度？你等唔等多次開先標準上都算啦。不過唔知應唔應到。呢間打正翻到去2點啊。2點正翻到去。咁開幾多點？應該開2班之後。0 10
08定唔知15？你睇下，你幫我睇下，應該係15，佢冇理由編到咁。唔係啊，10分鐘啊吧。龍運做得正嘅，成班做10分，即係可以搭4應該拍4低。我唔知呢班係咪拍低？搭2之後係咩啊？搭4啊？應該係搭4，應該係搭4。哇！希望呢度遲啲會多啲人，而家真係空無一人。你開2號咪有咯？係咯。唔係最弊冇鋪頭入，你有人去會好鋪頭。下一站民航處總部國泰坊中堂大廈 Next Store。今天會有許多大廳開始。下一站民航處總部國泰坊中航大廈。咧又係呢啲，你睇又係呢啲，又係呢啲字種。你仲想點？字種你仲想點？我係真係俾到成50幾。大直路又冇車又冇乜，咁你睇下呢度俾，其實你呢度俾70咯。歡迎乘搭城巴 S1號召前往東涌站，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aboard such a bus route S1 towards Suncheon Station. I hope you enjoy the journey. 欢迎乘坐城巴 S1 路前往东涌站，祝您旅途愉快。C52西雅圖 BI-LRA。正常。尋日870用，尋日85用藍跑起啊！咁咪我就係問你，你落雨啊！尋日，所以全部機都係入邊即刻扭出去啊！落雨啊！同係啊，呢度咯狗屎啊！尋日落晏晝，所以冇用。又為你送上機鐵一部，喂有機靚喎！你影嗰邊啊？嗰邊啊？Japan Airlines 嚟喎，JL29。正啊 ！JL29 OK 啊 ！JL29。做卡，我要進去做卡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啊，唔該晒先生。你入去做咩嘅？我可以嗌到最後，腰痛啊，唔好意思咯。有人落車。哦，佢去程喺呢度，所以呢度點？會踩喺上邊。哦。會程嘅冇得揀啊。兩邊都得㗎嘛，你去程。係佢係真係直去。呢個拆咗塊牌咩？我記得呢度係有塊牌寫住9龍喎，右邊知啦。冇。民航處總部國泰坊。民航處總部國泰港龍大廈。之前咧。唔會行右行錯路啊！會咯，你傻。即刻同你講你行錯路啊，大佬。下一站飛機燃料庫 Next Stop Aviation Fuel Tank Farm。嗱，呢度上面影到嘅。邊度啊？呢度上面咧就係呢度。呢個位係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小學咧考完自從畢業中間咧，咪搞咩飛機唔知乜嘢？係啊，可以嚟呢度。我唔知你去咗邊啦，總之我哋嚟民航處總部啦嚇。係啊，我喺度。得啊，頭先扭呢邊唔得，一定要掉頭去程啊！哇，嚇死咩 ？LIB 波音7474。咁咪747啫嘛，唔係744啫嘛，唔係748。係咯，係748先好。744你驚咩？ Estimated departure 2點鐘。
behind L J 嘅蓮蓉魚。湯量睇啊，鐵嗰啲我未睇。GL 29嚟嗰個係。係啊，GL 29，波音787，係咪7879？佢長少少，7879。咁你直接揾啦。係啊，7879 JA870J。先睇下 JA870J 啊。係啊，Japan 啊嘛，Japan Airways 唔係airline。ANA 咪 A，所以 GA 乜乜乜 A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59嚟㗎嘛。係，睇個樣子。59個頭圓啲啊。你又練得唔錯喎，嗰張面。冇啊，我 send 俾你，雖有啲冇。沿途係清啲。我將佢 cut 到。哇，咁清嘅。下一站東涌纜車站 Next stop 中山配合發張路，下一站東涌南車站。E21開幾多點10啊？10分啊！10分。10分40。其實咁講法，我搭 E21出去再轉地鐵都平佢搭21A，廿一個7，我 E21 14個半，我地鐵半價，即係加多3個，加多4個幾。乘客可以喺呢個站車步行前往環湖山服務嘅東涌纜車站，轉乘山服大嶼山開篷巴士，深入探索大嶼山。If you would like to further explore Lantau Island, please wait at the stop仲上。Tung Station for interchanging 360 Lantau 你 open 有冇 top 理由搭 bus. S Mark 嘅？乘客可以在此站下車，步行前往昂坪開360的東涌20分，你有冇纜車信心40站，換乘分360大嶼山開篷巴士，深入探索大嶼山。 ？OK，好啊。我咁樣錄咗成28分鐘先嚟到，你話28分鐘嚟呢度，你再遲多10分鐘，就同你講，你再遲多10分鐘，你講多次就話係啊，係。出到維港灣幾多？車啊！出到維港灣幾多？維港灣冇咁早喎，個半鐘。又唔使，保持車廂消毒衛生，咁又唔得喎。飲食、選擇、環境同垃圾多嘅合作。睇下先，佢到青嶼係2點48，頭班到清華苑係2點50。為保持車廂清潔衛生，請勿飲食、抽煙、休閒指甲或到亂丟清華垃圾。2點50。謝謝合作。咁你預翻維港灣應該冇啊，未出㗎。翻維港灣應該難㗎。3點半咯，即係4點咯，4點鐘翻到可以啊。維港灣。下一站東涌站 ，Next stop 東涌 Station， 下一站東涌站。係標準上，唔係應該我喺求其揾架車練習下先。
幾點？又開呢啲啦！哇咩嚟㗎呢個？你打波波，你打波波，可以做21B。個冷氣好凍，超凍個冷氣。喂，維港灣去行路啦，維港灣，你澳海城行翻出去啫喎。哇！喂，你搭車都要15分鐘啦，咁冇咩行路20分鐘咪到做西洋菜南行翻落去好快嘅啫喎，大佬。西洋菜南啫。哇，佢唔遠，我覺得唔遠喎呢啲。白城間試緊的2.8個版 RTI 啦。係啊。我喺西洋菜南交流，部機交俾你，你有咩嘅事自己傾掂佢點經咩路。係咯，我咪話呢部冇咯。快，得，OK。係。喂，又加咯部。喂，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落車時。